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謝飛，免費旅遊好介紹嘅時間啦。咁睇過上一條片咧，教大家免費坐船仔咧，原來好多喺加拿大住咗好多年啊，幾十年嘅朋友或者啲讀者咧，原來都唔知道有咁嘅島喎，佢哋都話一定要去睇睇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去介紹咧，呢個地方咧係免費嘅活動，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免費睇三文魚。乜三文魚係睇嘅咩？唔係食嘅咩？係啊，今次係去睇嘅啫，冇得食嘅。咁因為每年嘅秋季咧，大量嘅三文魚咧就會翻到嚟加拿大各大嘅河流啦、水道咧會繁殖產卵嘅，所以形成好多好壯觀嘅一啲嘅奇景。咁今日咧要帶大家去一個地方咧，係比較少人去，亦都係少人知嘅。喺離開溫哥華大概係北邊咧，有45分鐘至1個鐘頭嘅車程咧，去睇下呢條嘅天然河道。究竟啲魚係點樣呢？事不宜遲，大家跟住我一齊出發啦！啲三文魚係逆流而上嘅，出發！我哋沿住99號公路呢，呢條嘅 Sea to Sky Highway 呢，好靚嘅一條嘅公路，有海有山，一路直上去北邊呢個嘅 Squamish。嚟到 Squamish 呢，記得轉入去呢一座嘅遊客中心 Adventure Centre。遊客中心裏邊呢就有免費地圖啦，同埋有啲嘅旅遊嘅睇魚嘅資料可以攞啦。咁大家記得呢去埋廁所喎，因為河道上邊呢係冇廁所可以去噶。哇！有隻大黑熊企起身張牙舞爪，哇！原來係標本啫，歡迎住你啊！如果嚇親嘅話呢，就不妨嚟呢個咖啡廳度飲杯香濃咖啡定定經啦。或者索性喺個小商店度買份禮物安慰下自己啦。其實喺戶外呢，亦都有啲原住民嘅歷史文化啦，可以睇佢哋點樣嘅生活啊，點捉魚啊。最後要介紹大家嚟呢個嘅打卡點，影翻張靚相。離開咗呢個 Adventure Centre 啦，大概揸5-6分鐘到車程啦，沿住呢條嘅 Locust Link 啦，去到路口就右轉入呢個 Centennial Way。就會到達我哋第一個嘅觀魚景區，就 Macklem Spawning Channel 呢個三文魚產卵嘅天然河道。旁邊呢有一啲嘅空地呢可以泊車啦。泊完車之後呢，咁你就可以行落去嗰個河道嗰度睇三文魚啦。呢度有一個嘅地圖啦，有個牌介紹呢個河道嘅三文魚啦。有好多唔同種類三文魚喺度嘅 Chum 啊、Coho 啊、Pink 啊、Chinook 同埋 Steelhead。因為呢條嘅天然嘅三文魚嘅產卵嘅河道啦，係屬於保護嘅。咁你見到個牌咧，都寫住叫大家愛護呢一個嘅產卵區啦。咁沿住啲嘅河道嘅小徑咧，你會睇到好多一啲嘅水池啊，或者係水潭啊，或者一啲嘅小溪啊，一啲小橋啊，咁你可以沿住呢啲嘅小徑呢，慢慢喺呢個地方呢，去揾啲三文魚，去睇佢哋點樣逆流而上啊。咁河道啲水呢，其實都好湍急嘅，你啲三文魚有時呢會喺水上面呢會跳上嚟啦，或者會係同啲水流搏鬥啦，咁係相當之辛苦嘅。哇！有隻雀仔企咗個河中嘅石頭之木上邊啊！要過一條嘅小木橋啦，出去嗰個嘅沙灘個位置，小心啲啦。喺呢個河岸嘅淺水區呢，有啲嘅水流冇咁急嘅一啲河段呢，啲三文魚呢就會聚晒喺度，會休息啦。咁所以經常會見到一啲大量嘅魚群啊，會聚喺呢個嘅一啲嘅淺灘嘅地方。如果有時好彩嘅話呢，你見到啲魚呢會喺個水面飛出嚟啊，好似飛魚咁樣啊。咁啊，當然要睇下你好唔好彩啦。哇！睇完啲飛魚。一望望個山頂，咦，白色嘅雪山，我仲以為係雪山飛狐添，原來唔係，係雪山飛魚啊！再睇清楚個山頂，其實個形態有啲似瑞士嘅馬特洪峰喎。
咁我哋唔使老遠去到瑞士啦，其實加拿大嘅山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喺度睇魚之後呢，亦都係可以睇下呢度嘅大自然環境，係一件賞心樂事。跟住呢，我哋去第二個觀魚區，叫做 Dog Pound 嘅附近嘅河道，大概3分鐘到車程啦。跟住個地圖呢，就好易去得到㗎。提一提大家呢，喺 Government Road 呢，記得要左轉入去呢個工程部呢個 Public Work 呢個地方，然後沿住條碎石路呢，就直入去裏邊呢，就可以去到嗰個 Dog Pound 嗰個呢啲空地，可以停低架車㗎啦。停咗車之後呢，我哋就見到有個 stop 牌啦，向呢個方向行入去就係啦。有啲人行條火車路啊！呢度好多人喺度釣魚啦。呢度嘅河段呢，雖然係同一條河啦，但係呢度嘅環境係非常之優美同埋寧靜喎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呢喺度去釣魚啦，同埋喺度遊玩嘅，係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嘅山明水秀地方。亦都有人喺度釣魚啦，着晒釣魚裝。哇！幾大隻嘅，係咪蒼鷺呢？可能係啲蒼鷺啊，啲鷺嚟嘅，幾大隻，個嘴好尖，等食魚啊！河上邊呢條嘅鐵路呢，原來屬於呢個 CN 鐵路公司嘅，係私人嘅地方，係唔俾人行過去。頭先見到啲人行過嚟啦，咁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，小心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嚟緊呢幾個禮拜嚟睇嘅時候呢，希望係到高峰期啦，可以睇到更加多嘅魚啦。如果喜歡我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subscribe 我條片啦，同埋撳埋鐘仔，咁當我有新片嘅時候呢，就第一時間會通知你啦。拜拜。